各位早晨，大家好，先祝你哋新年快樂，仲有身體健康。喺我哋咁嘅年紀咧，有咩比健康更加嘅重要咧？啱唔啱啊？啊？人咧到我哋咁嘅年紀咧，有3樣嘢係好重要嘅。大家心諗一諗，邊3樣？我好快話俾大家聽，睇下你估唔估中。第一，我哋條命要長，大家都想，啱唔啱啊？第二係乜嘢咧？係健康。第三係乜嘢啊？最緊要有返個老伴喺旁邊。我加多一樣，除咗健康之外，第4樣一定要有錢啊！啱唔啱啊？有錢冇健康又唔得。你話咦，我想揸架車嚟，方唔方便啊？又要搵人，健康好重要。我有健康，但係冇錢喎。你叫我點去遊埠啊？點去嘆世界啊？點去周圍騰啊？啱唔啱啊？但係如果我自己一個人又健康又有錢，係好事。但係我哋少咗一個人啱傾嘅人，同我哋一齊生活落去，啱唔啱？所以咧，人到咗某個年紀咧，最怕就係孤獨。真係㗎，後生嗰陣時唔覺㗎。所以咧，喺好快我哋嘅舊曆新年又到啦，先祝福大家身體健康。除咗之外，我哋仲好想萬事如意，係咪？從心所欲，得唔得啊？唔得。咁而家我就要講俾大家聽點解唔得咯。我哋中國人咧，嗰啲舊嘅習俗咧，到年尾嘅時候，因為我爸爸媽媽係拜祖先嘅。咁到年尾嘅時候咧，佢就會謝灶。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謝灶？謝灶嘅意思咧，就係煮飯嘅地方嗰度，灶官老爺多謝佢過去呢一年俾我有得食，要多謝佢。因為我生火嘅時候，以前係燒炭燒柴噶嘛，保佑我屋企冇發生過咩事，所以咧到年尾嘅時候咧，我哋中國人咧一定要做呢個感謝嘅。點解要做呢件事咧？先係要多謝佢保守咗我過去嘅一年，我平安大吉。然後我個心裏面咧，亦都有個期望，喺未來嘅一年，灶君老爺啊，唔該你再次保護我好唔好？讓我喺度生柴生火煮食嘅時候，唔會有意外出現。所以原來到年尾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嘅總結，目的就係要我哋要多謝曾經看顧過我哋嘅人，或者我哋所相信嘅神明。好可惜，我哋有呢個心係好，但係點解要到最年尾嘅時候先做呢？由年初到年中之前嗰段時間，我哋唔需要多謝呢個灶君老爺嘅咩？點解要到年尾先記得呢？嗱，呢個就係人啦。呢個人嘅乜嘢啊？就係人嘅罪性啦。我哋基督教講，因為人出世咗之後咧，人嘅生命係唔完全嘅。我哋中國人點講咧？學好容唔容易啊？人哋話3年啊要學好，我覺得唔係。學咗30年、60年、90年，都未必學得好，成為一個好人。但係我哋學壞咧，使唔使3日啊？3秒就得㗎啦，係咪啊？我哋學好易啊，定係學壞容易啊？呢個就係證明咗一樣嘢，原來人嘅生命本身嗰個質素係出現咗問題。
要叫人去學好係好困難嘅，唔係唔想。我哋都知道乜嘢叫做唔啱，乜嘢叫做錯，咩叫做對人唔住。但係我要立志想做，有心又點啊？無力，啱唔啱？我哋要多謝呢個做軍老爺，多謝佢呢一年裏邊保護看顧咗我。但我嘅誠意唔夠啊！我淨係要喺做軍老爺身上攞福氣咋，其他時間我都忘記咗佢噶啦。我有我生活，我有我揾食，我有我做嘢，我有我快樂。哎呀，到年尾咯，嗰時先諗起佢啦。我哋嘅人生係咪咁樣啊？我哋好多時候應該要做嘅嘢，我哋冇做。到我想起時候，已經可能係過咗好耐日子啦。呢個就係說明咗，原來人嗰個生命嘅本質出現咗問題，做唔到好人嘅。你話唔係喎，讀多啲書，中國人教我哋嘅以前嘅先聖先賢，讀書就係為求名利，學咗做人嘅道理啊嘛。但我發覺唔係喎，自古以嚟讀得書越多嘅人係最壞嗰啲人都未定喎。俾佢做到律師，佢唔係做一個好律師喎，佢用法律嚟到呃錢喎，同啲犯罪嘅人打官司喎。佢夠聰明啦，亦都說明咗係人嘅生命本身嘅質素係出現咗問題啊嘛。到年尾我哋要感謝，但係而家今日我哋要改一樣嘢，我哋唔好等到年尾我先至要感謝。頭先我開頭講話，到我哋呢個咁嘅年紀，除咗我健康之外，除咗我有錢之外，我仲需要有一個老伴幫我一齊繼續生活落去，呢個係好幸福嘅。容唔容易揾到個老伴呢？如果佢先行一步，就淨得我孤家寡人；如果我走先一步，我個伴侶又留翻喺度。你話喂，得唔得啊？有冇辦法啦？得，我哋好聰明嘅，咪揾個第二個咯，啱唔啱啊？揾個第二個咁容易啊？好唔好得過咗去嗰個啊？啊，想係咁想啫喎。但係當對方仍然在生嘅時候咧，我哋唔會珍惜嘅。到走咗嘅時候，我哋先會諗翻轉頭，我哋會珍惜，都仲好。弊在有啲咧，當對方走咗之後點啊？而家佢快啲走啦，阻住我揾個第二個。呢個在說明咗生命嘅問題，佢冇一種嘅感恩。以前呢一個在存在嘅伴侶，佢唔會感謝佢。點解唔係淨係我哋中國人？唔係，其實全世界嘅民族，所有嘅男女關係上邊都搞到咁糊塗，搞到咁亂，家庭咁不和。澳洲嘅家暴都好犀利㗎。點解會咁樣出現呢？直到我自己到咁上下年紀先諗翻轉頭，我諗下我嗰陣時結婚，我點解會結婚呢？使乜諗啊？人生必然嘅過程啊嘛，由細到大慢慢一路長大，到上就要結婚㗎啦。除咗生理上嘅需要，除咗有安全感、有人陪之外，人生就係咁樣過㗎啦，使乜諗咁多啊？嗱，問題就出於呢度啦。原來我哋從未諗過結婚嘅真正意思嘅喎，唔知你大家結婚之前有冇諗過？到而家你有冇諗過點解你要結婚？仲有喎，點解我要生仔生女啊？唔諗嘅喎，總唔知個天俾我咪有咯，有咪就得咯，使乜諗咁多啫？唔使講咁多，人生嘅過程由細出世，慢慢長大到係咁樣過㗎啦。似乎一切都係好自然，但係其實個問題就出喺呢度，就係因為我哋做呢件事嘅時候，我哋冇諗清楚點解我要結婚呢樣嘢。嗱，點解個問題咁大呢？就我哋未諗清楚嘅時候，我哋結婚呢，就釀成咗今日我哋咁多嘅問題出嚟。同我哋
有冇知識唔緊要嘅。香港有一個大學教授啊，好出名嗰個教授啊，佢竟然係毒死自己嘅太太同埋佢個女啊，好叻㗎咯喎，讀書做大學教授啊，佢都唔明白點解要結婚。當佢覺得佢嘅太太、佢嘅女兒阻住佢，達唔到佢心中裏邊所諗嘅目的，佢就想辦法除咗佢。呢個係人性嚟嘅。再翻轉頭要諗咯喎，唔好話今日我到咁嘅年紀，再諗翻點解要結婚冇乜意思，唔係，仲有意思，唔會遲，仲有得改嘅機會。我哋做女仔嘅，當我哋結婚之前，我哋做女嘅時候，阿媽點同我哋講啊？我嗰個年代啊，阿媽同我啲家姐阿妹講：記住啊，揾翻頭好住家啊，唔好去到嗰度捱啊，享福啊，識要揾啊。嗱，呢個就係我哋以前嘅父母教導我哋嘅仔女結婚嘅意思啦。結婚原來係要揾一頭好住家，唔好俾個家婆嚟到蝦，啱唔啱？阿媽好錫自己嘅仔女嘅，因為自己經歷過啊嘛。咁我哋就入咗腦咯喎，原來結婚係為咗要揾一頭好住家喎。個仔又點樣咧？阿媽阿爸就話：記得啊，中國人話娶妻求乜嘢啊？求淑女啊！揾翻個翻嚟識得持家、相夫教子啊！唔好揾一個翻嚟大花童咁樣，係又使錢唔係又使錢啊，使窮你啊！我哋嘅父母係咪咁樣教我哋啊？做仔嘅咪有咁嘅思想咯。佢就希望要揾一個又靚嘅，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啱唔啱？啊！原來呢個就係我哋結婚之前嘅諗法啊嘛。做女嘅結咗婚啦，做人妻子啦，我點解要嫁俾你啊？你而家當我係工人啊？我又煮飯等你翻嚟食，我又同你打理家務，又同你湊仔養女，你唔俾錢我使，你仲俾起我受，我哋又會點啊？家嘈屋閉。因為佢個腦裏邊諗住係呢啲嘢，佢係帶住一個做工人嘅身份嚟到換取個老公愛佢，嗱，咁就出現問題啦。呢個係佢嘅諗法喎，個老公未必係咁樣諗嘅喎。調翻轉嚟，個老公就會點諗啊？我做咩要娶你翻嚟啊？我娶你翻嚟就係叫你打理我呢頭家啊嘛，讓我翻嚟有飯食啊嘛，唔係我翻到嚟餓到肚都打到鼓啦，你都未煮好飯，你仲出去花天酒地？唔係我娶你翻嚟做乜事先？我娶你翻嚟想你同我傳宗接代啊嘛！我哋中國人嘅古老思想，你都唔同我生翻個慈姑丁啊，都唔可以讓我嚟到傳宗接代。我自然去揾個第二個，喺佢嘅心裏面嘅諗法係乜嘢？係啱㗎喎，係道理喎，係當然㗎喎。你唔可以話佢錯㗎喎，等於做女嘅對個丈夫個諗法亦都一樣。我唔能夠當佢係錯㗎喎，唔係我做咩嫁俾你啫？你唔好你照顧我，俾我有得享受，俾我出嚟威，着件靚啲嘅衫。我着得靚衫，仲好個好大嘅理由㗎喎。我唔想影衰你咋，係咪啊？係咪咁啊？係咪咁諗法啊？你唔俾錢我打扮，裝得着得光鮮啲，係你對我唔住啫喎。嗱，問題就喺呢度嚟。原來我哋喺結婚之前，從未諗清楚真正結婚嗰個意思嘅時候，我哋用自己嗰個諗法去結婚，所以就出現咗彼此都有好多爭執。我哋頭先開始亦都講過，點解我哋有咁樣嘅想法，係因為嚟自我哋成長嘅背景、我哋嘅文化、我哋嘅教育、我哋嘅父母點樣教我哋點樣去對婚姻嘅態度，全部都係錯。
所以呢個世間上冇真正幸福嘅家庭，有非常非常嘅少，就係因為人本身嘅生命係出現咗問題。我哋中國人講話，狗口長不出乜嘢象牙，喺隻狗度揾隻象牙出嚟係難咯，啱唔啱？唔係唔想好，唔係唔想唔矜貴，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做得到生命嘅問題。然後我哋要記得一件事，如果我哋能夠有一個新嘅生命，換咗一個嘅生命唔同嘅時候，然後我哋先至會有新嘅文化，有新嘅影響，有新嘅活力，新嘅表現。你有冇見過喺一棵荔枝樹嗰度揾出一個蘋果出嚟啊？有冇啊？我相信冇乜可能，除非接種嗰啲啫嗬。但係唔係真正噶嘛？你會唔會見到一棵橙嘅樹，佢出咗葡萄出嚟啊？萬物都證明一樣嘢好重要，就係話其實呢個係一個生命嘅問題嚟噶嘛。男有男嘅生命，女有女嘅生命。男人係冇辦法理解女性點諗嘢嘅，我話俾大家聽。女性亦都好難明白男人點解諗嘢嘅。嗱，我講一個好有趣嘅家庭永遠出現嘅問題，咁多交嗌就係咁樣嚟啦。有一日你同個老公講：哎呀，好肚痛啊！哎呀，痛到好辛苦啊！你做女士，你對你嘅丈夫咁樣講嘅時候，你嘅心裏面期望緊啲乜嘢？有冇答案？你想你老公點答你啊？你老公永遠唔會安慰你嘅喎，佢一出聲就鬧你嘅咯喎。我話咗你噶啦，叫你唔好食呢啲噶啦，你係都要食，而家唔聽我講啦，抵你死啊！咁啱唔啱？女人講呢啲嘢出嚟，係其實想個男人理解佢，明白佢而家痛得好辛苦，唔係叫你解釋俾我聽點解我肚痛啊？啱唔啱？男人唔明嘅，男人係專係講道理嘅。女人就係講感情，呢個就係男女之別，好大好大嘅分別。點解造成家庭咁多嘅問題？當個妻子同個丈夫講，個丈夫唔會安慰佢嘅，食藥啦，早啲叫你聽我話啦。做個妻子咁樣聽見，心都傷晒啦，早知唔同你講啊，講俾你仲要俾你鬧餐懵。安慰都冇一句，生命唔同咯，大家都唔明白對方嗰個生命係點樣咯，咁啊大家一齊生活啦，今日好多問題拗撬咯。我哋好多時候係帶住我哋結婚之前嗰個理想、嗰個目的嚟到要求人去達到自己嘅需要，無論男無論女都係咁樣。所以當個太太個妻子煮好飯餸翻嚟等我哋食嘅，做男士，你有冇聽見過？你好誠實問自己，你唔需要答我嘅。到如今琴晚，如果你仲係煮緊飯俾你老公食嘅，你老公有冇講一句多謝你嘅說話？有冇啊？冇係嘛？嗱，你要誠實對自己講，我唔想你呃自己啊！因為在佢嚟講，你煮飯俾我食係當然噶嘛，唔係我娶你做乜啦？你嘅目的就係要煮飯俾我啊嘛！煮得唔好食就要鬧你喎，又鹹又甜，又苦又酸，啱唔啱？點解？生命嘅唔相同。原來我哋生活咧，記住家庭啊，唔係講利益嘅，唔係你要滿足我嘅要求，我要滿足你嘅要求啊。屋企係唔需要講道理嘅，屋企唔係講道理嘅時候啊。你肚痛個丈夫鬧你唔聽佢話，佢係咪同你講緊道理咯？咁你就受傷咯。
係咪咁啊？家庭兩個人嘅生活係講咩㗎？係講彼此嘅體諒、彼此嘅接受、彼此嘅支持、彼此嘅相信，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但係我哋從來都未聽過呢啲嘅説話，因為我哋嘅文化係冇啊嘛。我哋嘅文化係話咗俾我哋聽係咁樣諗噶嘛，所以造成到我哋今日嘅家庭不和，家離妻離子散，丈夫不忠，妻子不忠，就係因為大家帶住自己唔同嘅目的嚟到去彼此生活，永遠都係要求對方滿足自己，點會有一個幸福嘅家庭呢？其實家庭係最重要講嘅乜嘢？就係今日其實個最重要嘅重點，就係點解我講做君老爺謝灶？就係原來喺家庭裏邊，我哋需要識得去多謝對方啊！嗱，唔好講老公啦，如果你屋企有仔女嘅，到如今你煮完飯送翻嚟俾佢食，阿媽多謝你今餐煮啲飯俾我食啊！佢有冇多謝過你一句啊？肯定冇啦！阿媽你必然要做噶嘛，唔係你做我阿媽做乜嘢啊？你梗係要養我煮俾我食噶嘛！佢唔食你仲要趕佢食，捉佢翻嚟食。喺屋企從來好少聽見多謝感謝嘅説話嘅。其實家庭係好需要呢樣嘢嘅。原來我哋感謝係叫做尊重對方，係接納對方，認定對方係我終身嘅伴侶，係我嘅兒女，係我嘅丈夫，係我嘅妻子。我哋唔識得去多謝人，係表示我哋永遠唔識得去尊重人。冇錯，我做男人出去賺錢係好辛苦，冇錯。但我太太喺屋企煮餐飯，你估容易啊？我講大家做女士都會明嘅。今朝食完嗰餐，下晝嗰餐，諗住買咩餸啊？頭唔頭痛啊？啊！死啦！今晚餐又唔知買咩餸嚟煮好啦。淨係為每一日三餐嘅買嘅餸都有排諗，為咗要自己嘅家人食得好啲、健康啲，所費嘅精神不下於做老公出邊打工，係咪啊？如果做太太嗰個容易啊？做太太嗰個亦都知道啊！我成日都喺屋企咁嚟到做嚟做去。你個老公咧就成日出街，我點知你出去有咩啊？係咪真係打工啊？你有錢俾我啫。其實個老公出去做事，因為喺男性嘅社會裏邊，男人所受嘅壓力係好大嘅，俾老闆蝦，俾同事蝦，受埋啲氣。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唔想出聲㗎啦，但係做太太嗰個又唔生氣喎。一見到個老公翻嚟問長問短，做個老公你會點啊？煩唔煩啊？已經一肚氣㗎啦，你仲喺度嘈我？我哋廣東人講啊，日餓夜餓係嘛？白天餓，黑天餓，日夜喺度餓。我對個老公邊有心情翻屋企啊？唔識得多謝個老公喺出邊打工，原來受氣㗎，彼此都唔識得。你嚟為對方着想。我識得一對基督徒嘅夫婦，呢個做太太就佢一係一個作家嚟嘅，佢就係寫書、寫小説啊、寫文章。佢就談到佢哋嘅家庭生活裏邊有一個嘅細節，我就被佢呢篇嘅文章觸動到我嘅心。佢點講呢？佢話原來佢每逢見到個老公翻嚟咧，個老公總要想辦法買一啲小食帶翻屋企嘅，除非佢嗰日冇翻工冇出去做事，從來冇間斷過。你同我做老公嘅，出去打完工翻嚟，有冇順便買啲嘢俾太太啊，俾老婆啊？但係唔好話俾我聽有定冇啊！我唔需要
答案。做太太嗰個就知㗎啦。我相信結婚到而家，可能我嘅老公從未試過買一樣嘢俾我，尤其是結咗婚之後。佢就講到，原來佢嘅丈夫係佢感謝佢太太，佢知道佢喺屋企持守家務，打得屋企乾乾淨淨，煮得一餐好飯俾我食。呢個做丈夫係對佢一種尊重，係一種多謝嘅表示嚟嘅。咁呢個做太太又舒唔舒服啊？煮得更加好嘅餸俾佢食啦。佢唔係為咗佢要每次再翻嚟又有一啲嘅小食喎，係佢因為被尊重呢樣嘢好重要嘅。當人唔被尊重嘅話咧，就冇和平㗎啦，彼此嚟到埋怨，彼此嚟到攻擊㗎啦。好啦，講到而家就嚟講完㗎啦噃，重點喺邊度啊？開始我講過生命嘅問題，我亦都舉出呢對基督徒夫婦，因為佢哋信咗耶穌。我相信信咗耶穌唔會即刻就有咁嘅表現，佢都要經過一段時間嘅磨合。佢哋兩個都從聖經嘅教訓、真理嗰度領悟到啦。我哋應該要彼此嘅尊重。點樣尊重啊？從多謝呢句說話開始。我哋中國人有一啲好古有嘅思想，就係原來做長輩咧，好少向晚輩講聲多謝嘅，係咪？叫我哋向晚輩，叫我哋對太太，叫我哋對丈夫講聲多謝，好難開口嘅，更加難開口啦！我愛你，鬼咁肉麻，你我鬼佬咩？啲文化唔同啊嘛。冇咁樣嘅栽培啊嘛，好肉酸噶嘛，對住個老婆講，大庭廣眾，哎呀，Honey，我愛你啊，錫啖啦咁啊，鬼佬啊做得自然啲，因為佢哋有呢種生命啊嘛，有呢個文化啊嘛，我哋冇啊嘛，咁大家就知道原來生命對人嘅影響係幾咁緊要。聖經話俾我哋聽。葡萄樹就會結葡萄樹嘅果子，唔會揾到橙，唔會揾到蘋果。聖經就話俾我哋聽，人本身係敗壞嘅，人嘅人性咧係唔好嘅。聖經話俾我哋聽，你需要接受一個新嘅生命。好多人話：信教嘅導人為善啫，講啱1%啫，我話。99%都未講到啊！信教信耶穌其實最重要係乜嘢？係要攞一個新嘅生命。冇新嘅生命就冇新嘅表現，你就冇辦法有新嘅理解。所以頭先我講嗰對夫婦，基督徒夫婦，就係因為佢哋信咗耶穌。耶穌俾咗一個新嘅生命佢，讓佢能夠栽培呢個新嘅生命成長，彼此用新嘅生命嚟到彼此相愛，家庭就會幸福噶啦。當你見到個仔同你去探人，人哋請你哋食飯，你個仔猛多謝嗰家你嘅朋友，哎呀多謝你啊，伯母乜乜乜乜咁，你聽見心都酸啦。你屋企煮餐飯，佢都唔會多謝你，冇錯，佢係禮貌多謝你嘅朋友。但係我哋冇呢種習慣啊嘛，冇呢種教導啊嘛。相信今日我哋能夠坐喺呢度，年尾啦，要做個終結啦，我哋要多謝啦。你多謝邊個咧？有冇諗過咧？我哋在生咁耐，我哋父母還在嘅時候，有冇多謝過佢一句？有冇啊？就好自然啫嘛，你養我，我養人。咁我哋錯過咗彼此之間嘅關係，弄得唔好。可能我哋嘅父母帶住好多嘅埋怨，帶住好多嘅心傷離開，見到我哋唔生性，冇辦法啦，人生就係咁樣。
唔係冇辦法有，我哋接受一個新嘅生命。我就今日將呢個咁重要嘅信息話俾大家聽，人係有辦法改變嘅，只要你接受一個新嘅生命。所以有機會多啲返嚟教會，多啲聽聖經嘅說話，睇下聖經點樣教導我哋，點樣俾一個新嘅生命我哋，讓我哋活出一個新嘅人生，讓我哋學識在家庭裏面先從夫婦彼此之間學習多謝對方。我哋低頭祈禱。天父，多謝你，多謝你係因為你俾我哋今日有機會透過年尾同埋情人節嘅時刻嚟到思想呢個人生咁重要嘅問題，我哋要識得多謝。原來多謝係表示尊重對方，多謝係表示接納對方、欣賞對方。當我哋發覺對方我哋咁樣對佢嘅時候，佢就會心裏邊好開心。佢哋知道被尊重，咁佢又會同樣尊重翻我哋。因此我哋需要呢個新嘅生命。求你賜俾我哋今日聽到呢個福音信息嘅所有嘅嘉賓朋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多謝各位。